你睇我啲視頻有冇點過讚啊？幾萬個啦，幾萬個網友你104的時候你103，103。OK，可以，我得3億。消费请支付宝到账103元。好，多謝，thank you。你讀幾多年級啊？我3年咯， 3年級啦，我二年升3年啊嘛。叻仔啊，好嘢。你喺邊度過嚟嘅？啊，喺邊度過嚟嘅？問爸啲，啊？問爸啲，問爸爸啊？啊你唔夠膽講喺邊度過嚟啊？香港過嚟啊！香港人，香港人。我平時唔使㗎，就咁拎翻，有啲唔怕㗎，可以過㗎。開過咩？可以，點解唔使煮熟㗎？人哋全部可以過㗎，呢叫三籠產品啊！哦人哋買錯環都夠膽咁拎翻去㗎。雞鴨就唔得，豬肉就唔得，魚可以㗎，真嘅。上次有個粉絲，人哋真係攞2條錯圍都夠膽，都可以俾拎過關。多就唔得，係1、2條自己食就冇問題嘅。你冇可能車過去㗎嘛？你摸摸佢啦。你識摸嘛？學下，叫你爸爸搣得塊皮啊！哦，睇下試下俾我。你摸摸，食冇啲豉油啊？哇！哇，犀利！好嚟嗎？好嚟啊！脆啊，啲水得好犀利。頂木仔，果然好嘢。咩起毛骨？誒，使唔使起毛骨啊？加豉油更好食。我又唔記得俾啲豉油呢。我覺得哦。哦。死人最仲有手機玩添，啊？死人最仲有手機玩。唔使翻學有手機玩啊？啊，玩咁多手機冇益㗎喎。好貴喎。唔係嘅，呢個破膽啊，唔係破膽嘅。呢個先係膽嘅啫，呢隻先係膽。你記埋呢隻先係膽㗎，呢隻㗎。笑啊！要滾多一陣啊，好似豆腐渣咁㗎啦。反而盧飛唔怕喎，盧飛佢成日啲肉子都係青天滑好多喎。你又知唔知道人哋交啲咁都係。俾你睇睇韋小寶飛刀好嘛？睇埋。你有冇學呢啲喎？你睇下好多喎。你唔怕嗰啲揈到你全身都係水咩？嚇？你唔怕嗰啲揈到你全身都係水咩？唔怕。好似你讀書咁啊，食過椰粥㗎嘛，冇怕㗎。下次買都你喺度買。你下次過嚟我，不過今日好似冇魚卜，下次過嚟我送3個魚卜俾你。你直接過嚟問就得㗎啦，好唔好？今次冇啦。你係咪有個細佬啊？表弟有，嚇？表弟有，表弟啊？係弟弟冇，弟弟冇姐姐咧？有表姐但係冇姐姐。你有冇點過讚啊？刷我啲視頻。啊？你睇我啲視頻有冇點過讚啊？幾萬個啦，幾萬個？點解幾萬個讚啊？好嘢，好睇嘛？嚇？全部都係玩遊戲嗰啲啊嘛。準備得㗎啦。哇！你個仔夠醒目喎！我問佢係咪有個弟弟，佢話唔係嘅，有個表姐啫。係啊。佢有個表姐，我話有個弟弟啊，佢唔係嘅，有個表姐啫。你都冇叫你媽兒生咗個弟弟啊？第日出去玩嘛。媽咪
你話生咗我一個，佢都唔使做嘢咯。就唔好做嘢，你爸爸做嘢得啦。好 OK 啦，好，拜拜。好多謝多謝。唔該，我俾個師傅俾個大袋你啦喎，多謝師傅啊！師傅。俾小寶大叫我，你搲唔到嘅，你爸爸搲啦。好多謝多謝，好，拜拜。OK OK。